叫啲船仔翻嚟啊，因為佢要叫啲船仔翻嚟。但係點解啲船仔可以行得咁快？點解船仔行得咁快？唔係啊，前面嗰個揸住個快艇拖佢哋翻去，見唔見到？係啊，拖住。應該佢哋唔係可能踩得太遠啦，夠鐘跟住之後未翻嚟啊，所以佢要拖佢翻嚟啊！你睇下係咪？你覺得似唔似係啊？合唔合理啊？係啊，或者直拖嘅兩位。嚇，幾好唔使踩，佢拖住翻去，好似坐快艇咁佢哋。呢度係啦。嗯。係啊，嗱呢個又係啦。係一個。你就單啦嘛？點解你夠？係咪因為快時好快先俾啲？嗰個係咪幾廿蚊啊？一成百幾蚊？唔係啊，話我估佢8幾蚊啩，唔知啊。我頭先啱睇3個定1個？一個。唔係係3個。算啦，都已經冇啦，由佢啦，都上咗賊船我哋。佢睇濕喎，你嗰個機。哇！走晒音喎 ，Let's go！ 謝啦，走，冇在意啊。點解你同佢坐後邊啊嘛？落緊雨啊！好似落緊雨咁啊！唔緊要啦，哇！你幫人哋嗰啲水上電單車嗰啲。阿炮係你個旅行嘅，即係奢華級享受。奢華級享受。快咯！佢啲水去沖起咗架船咯。橋啊！成個富士山遮住咗啦，應該。架飛機咁快喎，其實你知唔知啊？望過嚟車華位，停隻手。奢華位，車華仲唔係奢華級享受，大佬？哇！轉彎啦，掟彎！